好核突咯。小巴啱啦，專線小巴，巴士啊！歡迎乘搭城巴 X797號線前往百勝角消防及救護球院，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aboard City Bus Students and Guides Flagship Ironman Services Academy。呢個好似係9577喎。歡迎乘坐城巴 BS797路前往百勝角消防及救護學院，祝您旅途愉快。下一站消防及救護學院。Next stop, Fire and Ambulance Services Academy。下一站消防及救護學院。好耐冇搭巴士咩妹？阿媽講嗰個大係咪我哋巴士？巴士。的士咧？的士。的士。小巴咧？有冇小巴？就係呢間。阿精華嘅仔上去，國仔嚟嘅，小國仔。食字咧。其實佢年年都會開。小巴。可以選搭城巴 X797號線前往調景嶺站，再轉乘其他城巴路線或港鐵連接港島新界各區。有關服務時間及車站位置資料，請參閱城巴 App 或網頁。咁你有哋嘅屋企啊？咪年紀都係。我哋而家到我哋嘅屋企度。未到咧。呢度有電話 WhatsApp。未咁大個㗎。而家就呢度啦，有乜地方啲講啊？嗰個即係話咁你等你梗係搭的咁所以一去啲後車要等人車，然之後再搭㗎嘛。坐低。唔係啊，得啦，就嚟到啦，一樣嘅，唔凍啊。好啊，有咩啊？呢啲。小巴嘅。邊有成個鐘啊？而家差唔多到啦，有架車去緊啦，咁啦。哎呀，扶穩。你媽咪啊，好多嚟啊！小巴嘅。巴士。係啊，得一個站嘅啫。小巴咧？小巴。小巴小巴士啊！你要加個巴士咯。係啊，我記得另一個站㗎。冇啊，一個站啦，去到啦。好乾淨啊嗰個。
餐嘅或間的我哋係個專科。睇到嘅，咁我都會特登咧，即係話即係會佢哋會 care 啲 comment 話部巴士好難睇。係要有人熱情嘅，對於生活嘅話。我哋要去沙灘啊！我哋消防局去消防局佢哋都要搭巴士，冇站嘅，佢冇站，特登，即係佢係冇任何站，淨係得呢度嘅啫。我知道你哋跑步嗎？好，嗰個老師都喺度啊，你就呢有睇到呢個地圖啦。嗰啲。好得老師幫填個係咩地方選嘅嗰一個圖啊？媽咪，呢個都係咩嘅消毒好似嘅？好耐冇試過搭巴士，公園隔離。好耐冇試過搭巴士，嗱，學呢度後邊咧，我哋帶哥哥嚟上。我哋搭嗰啲去九龍公園嗰啲就係。哇！上翻行人路啦。埋頭跑喎。我有冇人上次係啲小朋友呢兩排晒隊，走幾多？抌低部車喺街度，康城咯，康城。媽咪，呢度係咪消防局？呢度呢度嗰度，呢度上去就係消防局啦。我知道個方向喺邊度。咁你就爸爸係咪着住黃色衫啊？應該會等一陣未到咗先，拜拜啊！呢度落車先。呢個學校，呢個係消防員學校，即係你想做消防到啦，員咧，到未？呢個哇！消防員科。呢度係呢個將軍澳中醫之後，你睇唔睇到呢個牌啊？將軍澳中醫醫院同埋政府中藥檢驗中心啊，呢幾度遲啲會起好㗎啦，係嘛？起好咗就咁樣。今日都幾差嘅。得唔得啊？ 1號嘅100。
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departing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，下车时，请谨记携带您的随身物品，谢谢是从此。係推咗佢。好。